我係薯片，係媽媽領養返嚟，有少少貴婦血統。我最怕行雷閃電。我係薯仔，係黃北京犬。我哋一家四口，就係薯士一家。夠鐘出門啦！哇！又打落嚟，唔好啊！好驚啊！我哋係室內，好安全㗎。點解個天咁黑㗎？我好驚啊！樹媽媽啱啱先畫好幅畫，呢次弊。我整爛咗幅畫啊！點算啊？點算啊？有辦法啦，你拎幅畫落嚟先啦。咁點啊？搞掂！驚死我啦！又行雷閃電，薯片又被行雷閃電嚇親。唔使驚，主人抱住你啦。幅畫乾咗未呢？應該乾啦，計個數。幅畫明明放喺呢度。薯仔，點算啊？你定啲嚟，入周圍揾下。點算啊？點算啊？落喺鞋櫃下邊。點解咁㗎？根據屍骸嚟睇，係薯片做㗎。薯片，你唔乖啊！薯片，罰得你今晚冇零食。薯仔，你都冇，因為係你收埋幅畫嘅。好係無辜㗎。薯仔，對唔住啊！寵奴教室，天氣變化令狗狗好驚，咁點做呢？各位狗奴，你哋好。天氣變化會令好多狗狗佢哋會震抖，匿埋櫃底，甚至喊。但係大家唔使擔心，我哋有5個簡單方法同大家分享。第一，俾狗狗一個安全小窩，可以用你件舊衫或者毛巾包住個狗籠或者床，有主人嘅味道，狗狗會覺得好安全，咁唔驚啦。第二，播放輕音樂，雷聲大嗰陣，開啲雨聲、風扇聲或者古典音樂，可以蓋過外邊嘅怪聲。薯片聽下聽下就瞓着咗。第三，唔好抱得太緊，或者一續安慰，唔使驚啦，因為咁樣狗狗會覺得原來真係有嘢驚。正確嘅方法係俾狗狗常用嘅玩具陪住佢。第四，壓力衣、緊身衫超有用，有啲狗狗着咗雷雨壓力衣，感覺俾抱實感，焦慮即減低。冇錯啊，我見過好多狗狗着咗之後震得少咗好多。第五，事前預備吉事後獎勵，就早啲帶狗狗行街消耗能量。雷過之後俾零食或者玩遊戲，教佢雷雨係好嘢嚟，慢慢就唔驚啦。